好，今堂咧我哋講解下第28課呢一課咧，通常都俾人哋會好容易會唔記得嘅，因為其實佢講嘅嘢咧比較生活化，同埋咧比較似係一啲 common sense 嘅嘢。不過點樣都好啦，我哋都講一次。咁啊喺成個 chemical cell and redox 入邊咧，我哋最主要想理解下究竟 chemical cell 佢係乜嘢嚟嘅咧？點樣可以做成一個 chemical cell 咧？咁喺我哋日常生活入邊，我哋好常見到咧有唔同嘅 chemical cell 嘅，譬如話你嘅手提電話入邊啦，你嘅電腦啊，你嘅相機啊等等入邊咧，我哋都會用到好多 chemical cell。不過咧，好有趣嘅就係呢幾個 example 入邊咧，呢幾隻 chemical cell 咧都係可以係 rechargeable 嘅一啲嘅 cell。平時我哋見到嘅碳性電池又或者一啲鹼性嘅電池，細細粒圓碌碌嗰啲咧，咁啊我哋叫做primary cell，咁啊係另一款嘅 chemical cell。但係佢哋 chemical content 入邊咧，都不外乎都係將一啲 chemical energy 咧轉化成為一啲 electrical energy。咁啊，成個過程其實最簡單去理解咧 ，chemical cell 就係咁樣嘅啫。咁但係有啲咩 terms 係有關於 chemical cell 我哋必須要注意嘅咧？我哋試下留意下。好啦，有關於 chemical cell 咧 ，cell 咧係講緊單一粒嘅時候，我哋就叫做 cell。咁但係咧，如果我哋有多過一粒去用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叫做 battery 嘅。譬如話，好似呢一幅圖入邊，你見到啦，喺呢一個位置兩粒 cell 咁樣駁埋一齊，咁跟住咧駁去兩條嘅電線，咁呢一種咧，我哋會叫 battery 多啲啦。咁另外咧，我哋知道啦，其實每一粒電芯咧，或者每一粒電池入邊咧，其實佢哋都可以產生到一啲嘅我哋所講嘅 voltage 嘅。咁其實 voltage 係咩嚟嘅咧？咁我哋可以諗係一粒電芯咧，佢可以產生嘅能量，佢 provide 到幾多能量去 push 啲電子出嚟咧？即係 push 啲 electron 出嚟咧？咁我哋可以理解呢個字咧叫做 voltage。voltage 係啦 ，voltage 咁呢個係我哋常見嘅講法啦。咁如果你讀 physics 嘅話咧，咁可能遲啲你會接觸到另一個嘅詞彙咧，叫做 electromotive force。electromotive force 呢個就真係講緊話點樣去 push 啲 electrons 出嚟嗰個能力。咁其實兩個嘅意思係一模一樣嘅。咁通常佢哋嘅單位咧都係一個 volt， 都係 V volts。咁通常咧，如果你見到有一粒dry cell 一粒咁樣嘅碳性嘅電池咧，大約佢嘅voltage 咧大概可以俾到 1.5 volts 俾你。咁當然啦，唔同嘅 cell 咧佢會有唔同嘅 voltage 嘅。咁depends on 究竟你嘅用途係幾多啦。咁如果我哋將一啲電池好似呢一粒咁樣頭駁尾，尾駁頭，頭駁尾，尾駁頭咁樣嘅情況駁埋一齊嘅話咧，咁當然會增加一粒，即係一個成 pack battery 佢哋嗰個產生嘅 voltage 啊。咁呢一個頭駁尾，尾駁頭嘅方法咧，我哋叫做 in series。in series 咁呢一個狀態，即係或者中文我哋叫串聯啦。OK， 串埋一齊嘅時候，咁就可以令到佢嘅 voltage 咧就隨之增加。咁當然啦，如果我哋將其中一粒調翻轉嘅話咧，其實就將呢一個 voltage 咧就倒翻轉。咁我哋用翻力嘅方法去諗嘅時候咧，咁就好似將個力推翻轉頭咁。咁所以咧就會將其中兩粒嘅 dry cell 咧，佢嗰個electromotive force 就 cancel out each other。咁當然啦，我哋用電芯唔會咁無聊咯，就可以將兩粒電池倒翻轉去擺，然之後話俾人聽，我點解冇用唔到電嘅咁樣？咁你可以理解啦。每一個電芯入邊咧，我哋都會有分positive electrodes 同埋 negative electrodes。咁 positive electrodes 咧，通常都係講緊一方咧係嗰啲 electrons 係 flow 入去嗰粒電芯嗰個方向。譬如一粒打直嘅 battery 咧，咁我見到凸起咗嗰個 pole 咧，咁我哋就係一個 positive 嘅 electrode 啦。咁跟住咧，另外一邊咧就係一個 negative 嘅 electrodes。通常 electrons 咧都會由 negative 嘅 electrodes flow 出去嘅 ，flow 落去嘅 external circuit 入邊嘅。electrolyte 咧就係響呢個 positive electrode 同 negative electrode 中間所銜接嘅一種 media。呢隻 media 咧多數都係一啲 ionic substance， 譬如話係一啲potassium hydroxide 或者係even 係呢個 ammonium chloride 但係要留意嘅 electrolyte 一定要有 mobile ions。咁所以咧多數嘅情況之下都會係一個 solutions， 咁會濕濕地嘅。咁所以點解有啲嘅 dry cell 咧咁用到咁上下咧會甩，即係有啲嘢漏出嚟啦，咁就係嗰啲汁啦，嗰啲汁咧就係一啲 ionic 嘅一啲嘅 solutions。咁當我哋去將佢入邊嘅 electricity， 即係將呢一啲 chemical energy 轉化成 electrical energy 嘅時候，呢個過程我哋叫 discharge。好啦，所以咧有陣時咧我哋會咁樣去表達佢嘅，譬如話好似左手邊呢一幅圖入邊咁樣，代表住咧呢一粒
呢粒 cell 咧，咁佢嘅 voltage 咧，喺 discharge 嘅過程咧，按住時間去睇嘅時候，佢係越嚟越少，越嚟越少，越嚟越少嘅。有冇試過咧？有冇試過咧？遇着一個門鐘啊，一個門鐘咧用咗好多年啦，你走去撳佢嘅時候，一撳落去嘅時候，平時最多電嘅時候，撳落去應該係叮當咁樣啦。咁但係咧，如果你只係撳即係用咗好耐啦，咁嘅時候咧，你撳落去嘅時候，佢會出現一個當咁樣嘅聲啦，咁啊好奇怪嘅。咁代表住咧，佢已經開始 discharge 得少咗啦，咁所以佢維持唔翻原本應該有嘅聲音。咁如果你唔想用到一啲咁樣嘅dry cell 嘅時候咧，咁你就可能要用另一種嘅 dry cell 啦。另外一種嘅 cell 咧就可以保持一個平穩嘅一個 handling 啦。譬如話你撳咗鐘嘅時候，佢會由頭到尾佢都係保持住一個聲音係叮當叮當叮當咁，但係咧去到佢冇電嘅時候，佢就直頭你撳極佢都冇聲嘅。咁呢一個係一個 flat discharge curve。咁會有 slope discharge curve 嘅咧，通常咧都係啲比較渣啲啦、平啲嘅電芯啦，即係我哋所講嘅碳性電啦。OK， 咁就會出現一個咁樣嘅狀況嘅。可能喺每一粒電芯入邊咧，佢都總會有一個儲存到嘅 capacity 嘅。譬如話你攞住一粒嘅電芯嘅時候，佢喺上面咧多數都會寫住話佢儲住嘅能量有幾多咧？譬如話1000個 milliampere per hour，milliampere hour，mAh milli m 啦 ，ampere hour h 啦 ，OK， 即係話每個鐘頭佢可以提供到幾多個 milliampere 嘅電力出嚟嘅 current 出嚟啦。咁如果你用呢啲咁樣嘅cylindrical 嘅呢啲咁樣嘅筆芯電咧，咁我即係筆芯嘅叉電咧，咁有啲唔同嘅玩法啦。又或者咧，我哋而家身上面咧手提電話成日都會用到嘅，我哋俗稱嘅尿袋啊，咁佢成日都會寫住我有5000個 mAh， 又或者係10000個 mAh， 甚至乎2萬、10萬個 mAh， 咁代表住咧佢每個鐘頭佢可以運作到嘅 current 咧會有幾多？簡單啲嚟講，就即係話佢入邊可以儲到幾多電。咁當然啦，我喺呢度咧去勸下大家啦，即係帶啲尿袋出街嘅時候咧，即係嗰啲即係我哋所講嘅流動充電器嘅時候咧，希望咧你都唔好帶咁多啦，因為如果帶得越多，就即係話佢可以 convert 由 chemical energy 變成 electrical energy 嘅機會咧會更加高。咁即係簡單啲嚟講，入邊儲住咗更加多能量。咁如果一個唔覺意有啲 short circuiting 嘅話咧，咁你嗰個流動充電器咧就可能成為一個流動嘅炸彈。咁其實咧都會幾危險嘅。咁所以你記住啦 ，charge capacity 係嘅，理論上係越多越好嘅。咁但係當然啦，都要注意安全啦。咁每一粒電芯咧，其實佢亦都有一個 surface life 嘅。譬如話我哋講話一粒電芯，佢經過咗一段時間之後，佢釋放到一個地步 ，discharge 到去變做0.8 volt 左右咧，咁我哋就叫做佢 discharge 完咗咁滯啦。OK， 譬如話一粒普通嘅碳性電或者鹼性電啦，佢哋本身嘅 voltage 係1.5 volt， 咁跟住咧佢 discharge 到0.8 volt， 佢所需要嘅時間係幾耐咧？咁呢個咧我哋就叫做 surface life。咁通常咧低過0.8 volt 咧，我哋開始咧好難用得晒佢入邊所有嘅能量嘅。咁通常你嗰個 device 咧就會開始出現一啲疲態啦，佢可能啲聲開始唔同咗啦，等等啦。咁你要留意翻啦。咁除咗咧一個我哋常見嘅一個capacity， 即係一個 surface life 以外咧，我哋仲有一個嘅 concept 咧叫做 shelf life。shelf life 嘅意思即係話，我就咁唔用佢嘅時候，唔駁電住，即係唔駁正負極，但係就咁擺喺個架上面去等佢去use up 嘅話，即係等佢慢慢流失嘅話咧，呢一個咧我哋叫 shelf life。係喎，有陣時咧，原來佢入邊啲 chemical reaction 咧會自己decompose， 即係嗰啲 chemical compound 啲 substance 即係會自己 decompose， 咁變咗會令到佢唔可以真係用得晒嘅。咁呢個 shelf life 咧，咁大概咧係保持翻90% 嘅時間有幾耐？譬如話我一粒電芯咧，用1個月嘅時間咧就得翻90% 啦。咁我哋就會話佢嘅 shelf life 咧係1個月。OK， 咁如此類推。咁有關於 shelf life 咧，其實就純粹我哋日常生活用嘅啫。咁響我哋嘅成個課題入邊咧，又唔會牽涉太多嘅。